大家好，又係我 Big Boy 啊！今日我嚟做一個薯仔菜式咧，叫做 Potato Puffy。咁全名咧叫做 Puffy de Pomme de terre。咁 Puffy 呢個字咧喺法文入邊咧係解做石板咁解。咁喺烹飪嘅世界裏邊咧就係指咧將佢整做一個長方形或者四方形咁嘅方式咧去擺盤嘅。咁呢道菜嘅做法咧最主要就係將啲薯仔咧。切咗一個薄片啦，然之後咧，我哋就會攞一個方形嘅模具，咁將呢啲薄片咧就鋪喺呢個模具入邊，一層層咁樣搭起佢。咁搭好晒之後咧，就會用大概180度啦，焗佢咧90分鐘左右。焗完之後咧，我哋就會攞啲重物咧就壓喺上邊，咁壓佢一晚，就將佢咧可以壓得實啲。之後咧，我哋就擺喺雪櫃啦，雪佢一晚，然後咧就可以拎翻出嚟。之後咧，我哋咧就可以將佢切咗一件件四方形噶啦。咁切好晒一件件四方形之後咧，就可以拎去煎或者炸啦。然後你就會見到咧，中間咧有一層層好靚嘅紋路喺度噶啦。咁呢個咧就係 Potato Puffy 啦。咁好多人咧都會將呢個 Potato Puffy 咧同呢個 Potato Anna 咧混為一談嘅喎。咁呢道菜咧就係以一位著名嘅巴黎名妓 Anna Dino 咧嚟到命名嘅。咁當時候咧佢又出晒名係靚啦，又優雅啦，又高貴啦咁樣。咁之後咧就有一間著名嘅巴黎餐廳 Café Anglais 咧，入邊嘅主廚咧就為佢創作咗呢一道菜式啊。咁好快咧呢道菜式咧就喺呢個法國嘅富裕階層入邊咧流行起嚟。之後咧就成為咗呢個法國嘅經典菜式之一啦。咁 Potato Anna 呢個菜嗰個製作方式咧，就同呢個嘅 Potato Puffy 咧有少少似嘅，都係攞啲薯仔咧將佢批做薄片，然後咧將呢啲薄片咧就排。咁但係咧佢就排喺一個鍋入邊，即係一個圓形嘅鑊入邊咧，你當係咁咧就沿住呢個鑊咧咁樣排，所以咧佢做出嚟嗰個形狀咧係一個圓形嚟嘅，同埋咧佢嗰個厚度咧係冇呢個 Potato Puffy 咁厚嘅，通常就係搭高度咧半隻手指至到一隻手指咁高嘅啫。咁搭好晒之後咧，就會咧直接咧喺呢個鑊度加熱啦。咁咧就變咗佢嗰個底層咧就會有一個香脆嘅效果。之後咧就會成隻鑊咧擺入去焗爐嗰度，咁咧焗佢可能40分鐘左右，咁就完成噶啦。咁啊上碟嘅時候咧，將佢嗰個薯仔咧倒扣出嚟啦。咁咧一整個圓形嘅薯餅咧就圓過咁樣上碟。又或者有啲人咧都會將佢切。但係咧就可能切咗好似一個三角形咁嘅批咁樣嘅樣，咁咧就將佢上碟。咁又有另一款薯仔嘅菜式咧，叫做 Potato Dauphinoise 啦。咁呢個 Potato Dauphinoise咧，又係同呢個 Potato Puffy 咧係好似嘅，都係將啲薯仔咧切做薄片。咁但係咧就冇呢個 Potato Puffy 咧就切到咁薄啦，就會係厚少少嘅。然之後咧 mix 埋一啲嘅 cream 啊、牛油啊、蒜啊、香草啊咁樣。咁呢啲薯片咧就將佢 mix 埋一齊，然之後咧就會擺入一個烤盤入邊。咁比起呢個 Potato Puffy 咧，佢入邊呢一個嘅薯仔咧嗰個 cream 咧同埋牛油咧就會落多啲，咁所以食起嚟咧係會 creamy 啲嘅，而且咧焗好咗之後咧係會即刻圓過咁樣擺上台嗰度，跟住咧就攞個匙羹咧滗出嚟，咁啊有少少似我哋好似食一個薯仔批咁樣。咁呢一個咧就係 Potato Dauphinoise 啦，冇錯啦。咁呢三款咧就係非常之相似嘅薯仔菜式啦，但係咧煮起上嚟同食起上嚟咧都有些少嘅分別嘅。咁咧大家咧就記得唔好再將呢幾樣嘅薯仔菜式咧將佢撈亂啦。咁我哋今次咧就會整呢個 Potato Puffy 啦。咁究竟用邊一款薯仔最好呢？我自己個人咧就中意用呢個 russet 嘅 potato 啦，即係揭皮薯仔啦，同埋呢個嘅 Dutch cream potato 啦，即係呢個嘅荷蘭奶油薯仔啦。又或者咧，今次咧我就會用一個澳洲嘅 Creme Royal， 即係一個澳洲嘅奶油薯仔。咁呢啲薯仔最大嘅特點咧就係佢嗰個澱粉嘅含量咧係比較高嘅。一個高澱粉嘅薯仔咧，佢就會比較容易吸收呢一個嘅cream 同埋牛油。咁咧你焗起咗之後咧，佢嗰個牛油咧就唔會話 split 晒出嚟啦。咁咧你再煎好咗佢之後咧，外層咧就會香脆啦，入邊咧就會有一個綿密幼滑嘅口感。咁咧我覺得呢款薯仔咧整呢個嘅 Potato Puffy 係非常之正嘅。咁呢個 Potato Puffy 咧，你可以將佢當做一個配菜咁食啦。例如咧，可能配一啲主菜牛扒啊、鴨啊、雞啊之類咁都得嘅。咁另一種食法咧就係將佢變咗一個前菜啦。咁今日咧我哋就會利用呢個 Potato Puffy 咧上面咧再加一啲嘅 spicy tuna， 咁咧就可以當佢係一個 appetizer 咁樣啦。喺正餐之前咧就 serve 呢個 dish 啦，咁樣可以配少少白酒啊咁樣嚟食嘅。好啦，咁整之前又提大家記得 subscribe Big Boy Recipe 呢個 channel 啦。
然之後咧撳着埋側邊個鐘仔，一有新片就會即刻通知你啊！如果你係想參考我其他嗰啲食譜嘅話咧，歡迎瀏覽呢個 bigboyrecipe.com 啦，上邊咧就會有超過300個食譜供大家參考嘅。咁我哋事不宜遲，即刻開始整呢個薯仔食譜。首先我哋煮熱個 cream， 喺個鍋入邊咧加一啲 cream、牛油同埋少少鹽，然後咧煮到牛油融化為止啊。咁個 cream咧一滾起就可以熄火噶啦。跟住我哋隨即咧放啲百里香葉入去啊，咁等嗰啲百里香嘅味道咧可以融入去個 cream 入邊。攪勻佢，咁我哋就可以將佢攤凍一陣再用啦。下一個步驟就係將所有薯仔去皮，跟住咧我哋就將薯仔切成薄片。咁我咧就會用呢一種薄片器嘅。如果用刀嚟切嘅話咧，真係切到天荒地老啊！咁每一片究竟要幾厚呢？大概咧就2mm 厚，盡量咧唔好太厚又或者太薄啦。咁大家用呢啲薄片器嘅時候咧，千祈要小心啲啊！有護手器嘅話咧，就盡量用護手器；冇嘅話咧，就盡量將食物維持喺掌心入邊啊。然後5隻手指攤直咁樣微微向上翹，咁就可以咧將戒到自己嘅風險減到最低啦。咁當個薯仔去到好細嚿嘅時候咧，而你又冇乜信心繼續刨落去，咁咧就請你將呢嚿剩低嘅薯仔掉咗去啦。因為俾啲薄片器切親嘅話咧，就真係得不償失噶。然後攞啲廚房紙稍為印乾啲薯片啊，等佢易啲吸收一陣間放入去嘅 cream 啊。然後我哋將攤凍咗嘅奶油混合物倒入去，咁記得咧隔走嗰啲百里香啊。然後撈勻晒佢，咁撈勻晒之後咧，我哋就可以開始將啲薯片搭起佢噶啦。模具方面咧，大家中意用長方形或者正方形都冇所謂嘅。咁我咧就會用正方形嗰款，係18cm乘18cm。然後咧，我哋就用啲牛油紙墊一墊個底。我哋會用2張牛油紙啊，呈一個十字形咁樣鋪入個模具入邊。咁你會發現咧，張牛油紙太闊嘅，我哋度出所需要鋪入去嘅闊度，然後咧將多餘嘅剪走去。咁鋪入去之前咧，搽少少牛油，等嗰個牛油紙咧可以黐實啊。之後就可以擺張牛油紙入去啦。咁將牛油紙記得掹長少少喎。鋪完入去之後咧，我哋會想兩邊都突出9至10cm 左右。咁另一張牛油紙都係同樣嘅做法，剪走多餘嘅，然後鋪埋入去。咁樣我哋嘅預備工作就完成㗎啦。搭薯片之前，我哋預熱焗爐去到180度，之後就可以開始將啲薯片逐塊咁樣放入去個模具入邊啦。咁呢個技巧就係咧，我哋每放一片薯片入去，都會咧同之前嗰一片咧有少少重疊嘅，盡量咧令到佢哋之間係無縫嘅。然後咧就好似砌磚仔咁樣，將佢哋一行行咁排列，排完第一層，跟住咧就排第2層、第3層，如此類推。咁如果有一啲個邊邊咧係比較平嘅薯片咧，你可以咧將佢咧擺喺模具嘅4邊，咁樣做出嚟嘅製成品咧就會靚仔少少。不過冇都唔緊要嘅，因為咧到最後我哋都會將4邊切走去嘅。成個過程咧大概10零20分鐘左右，係要啲時間，不過咧就完全唔難嘅。好啦，鋪好晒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將頂部嘅牛油紙冚埋佢，然後就攞張錫紙封好個模具，咁樣咧，我哋就可以拎去焗噶啦。我哋用180度焗佢90分鐘。哇，咁快就90分鐘啦！我哋即刻嚟檢查下焗薯熟透未先。
打開個錫紙同埋牛油紙嘅時候咧，小心嗰啲熱氣會一嘢湧上嚟啊！好多人咧就係會因為咁樣而辣親嘅。睇落去咧就好軟熟，非常之靚。咁我哋點知入邊熟唔熟呢？最簡單嘅做法咧就係用把刀插入去。如果吉入去係完全冇阻力嘅話，就表示個焗薯已經熟透啦。檢查完就可以冚翻埋個牛油紙。然後我又將之前包實模具嘅錫紙咧都鋪埋上去，跟住咧我哋就攞啲重物壓喺上面。咁如果你有多個一模一樣嘅方形模具壓喺上邊咧，咁啊最 perfect 啦。如果好似我咁冇，我哋咧可以用差唔多大細嘅工具擺上去，例如咧我呢個鍋仔咁。咁可能你會話，咁側邊咪壓唔到咯？其實呢個問題係不大嘅，因為通常咧當我哋鋪薯片嘅時候咧，側邊往往咧係會比中間矮咗嘅。同埋咧，到最後我哋都會切走四邊嘅。咁如果你覺得呢個煲唔夠重，我哋可以喺入邊再加多一件物件。你中意擺個啞鈴入去都得噶。好啦，咁因為呢個焗薯咧都仲係熱嘅，所以咧我哋要喺室溫攤凍佢先，之後咧就可以擺入雪櫃雪一晚噶啦。好啦，呢個焗薯已經雪咗一晚啦，咁咧我哋咧就可以將呢啲重物咧全部都拎走去啦。咁你話如果唔想雪一晚或者等一晚咁耐喎，咁咧你可以朝早整完啦，譬如你12點前就整完呢個焗薯啦，咁咧之後咧就擺入雪櫃，咁咧我覺得咧 at least 就雪佢可能5至6個鐘左右，咁你到晚飯之前咧就可以拎出嚟，跟住就切，跟住然之後就拎去再煎咁樣，都 OK 嘅。但我自己就覺得咧雪一晚咧佢嗰個效果會好啲，會再實啲，咁你煎起上嚟咧就冇咁容易散嘅。我哋拆翻開啲牛油紙。然後咧攞把刀仔喺四邊鬆一鬆開啲凝固咗嘅牛油，然後就可以將成個模具倒轉，咁咧將嗰個焗薯一嘢攞出嚟。呢一個咧就係我哋雪咗一晚嘅成果啦。驟眼睇咧，成嚿千層麵咁啊！跟住我哋就要將四邊切走佢，令佢外觀更加好睇。之後我哋就可以將佢咧切成一件件噶啦。咁我首先咧就會將佢切4刀嘅，分做5大件出嚟。咁如果你話你有強迫症嘅話咧，直頭可以攞把間尺嚟度添，咁切出嚟咧就會更加精準啦。不過咧我就 hea 底嘅，是但 mark 位就算啦。然後切出5條長形嘅薯塊出嚟。俾大家睇睇個內部結構啊，層層分明，係咪好靚仔先？分好晒5條之後，我哋就要將佢咧切做細件啲啦。咁要幾細件呢？咁啊視乎咧你係用佢嚟做 appetizer 定係配菜啦。如果係主菜入邊嘅配菜咧，我就會將佢切成9 cm 一件。如果好似今次咁用嚟做 appetizer 嘅話，我哋咧可以將佢切成每件6 cm。3件夾埋咧就係18 cm 啦。好啦，咁我哋開始煮啦。我哋開個細火，加啲橄欖油，將嗰啲薯塊咧放入去。咁記住咧，我哋用細火將佢慢慢煎，務求咧令到每一面都達到完美嘅金黃色啊！咁煎咗3、4分鐘之後咧，檢查一下先。咦，好似仲未得喎，需要多少少時間。咁當一面煎到金黃之後咧，我哋就可以轉去另一面繼續煎啦。咁成個過程咧就需要多少少耐性嘅。咁有啲人咧會直接咧拎去炸嘅，但我自己咧就覺得 potato puffy 咧煎咧係會比較好食啲嘅，因為喺加熱嘅過程入邊牛油咧會滲出嚟。如果你炸嘅話咧，啲牛油咧就會俾嗰鑊油咧沖淡晒啦。但係如果你煎嘅話咧，嗰啲牛油咧可以俾嗰嚿薯仔咧慢慢咁吸收翻入去，食起上嚟咧係會香好多噶。咁4面都煎好晒之後，我哋記得咧要煎埋薯塊嘅頂部同底部，咁樣我哋嘅薯塊就煎好噶啦。6面都金黃，係咪好靚仔先？我哋將佢放涼一下，好快咁樣整埋個香辣吞拿魚。喺呢度咧，我有100克嘅吞拿魚。首先咧，將佢切做條，然後咧再切成細粒。
跟住咧將啲細葱切成葱花粒，將一大半擺入個吞拿魚度，其餘嘅咧就留起佢，最後灑上面。跟住咧就加啲辣椒油、麻油、檸檬汁、芝麻同埋醬油，然後撈勻晒佢，再試一試味。正啊！最後就可以將呢兩樣嘢組裝啦。咁將啲吞拿魚咧擺喺個薯塊上面，最後喺面頭灑多啲細葱，然後就可以上碟噶啦。排得佢靚靚仔仔，呢個就係我哋嘅法式千層薯塊配香辣吞拿魚。好啦，我唔客氣啦，一路整嘅時候咧，我已經一心諗住咧幾時有得食，幾時有得食，即刻要試下呢個香辣吞拿魚配呢個千層焗薯塊啊！香香咗，好脆，個咪入邊，咁啊，得咬多啖俾你聽。個吞拿魚有啲辣味，又有酸酸地嘅檸檬。我開嚟睇下睇唔睇到啊？入邊係一層層咁樣，好似個風琴咁樣，非常之靚。咁啊，正如頭先所講咁樣啦。如果你想做一個主菜嘅配菜嘅話咧，咁啊可以切長少少、大嚿少少，咁啊配牛扒啊、羊架啊、油封鴨啊，咁啊都非常之適合嘅。咁啊薯仔基本上配咩都得噶啦。我強烈推介大家去做呢一個千層焗薯塊，無論係自己開餐，又或者係想請朋友嚟食飯嘅，我覺得呢一個都係一個非常之適合，即係你可以預早好多去整，擺喺個雪櫃嗰度，有需要嘅時候就拎出嚟切，跟住咧就做一個配菜咁樣。太好味啦！做咩啊你？好啦，今日嘅影片又嚟到呢度啦。中意呢條片嘅話咧，記得 like、comment 同埋 share 出去。如果你有啲咩心得或者有啲咩問題想問嘅話咧，歡迎咧留言話俾我知啊。咁我繼續食我呢個焗薯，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